Ducky 為旗下嘅 Ducky One 系列加入咗一位新嘅成員 DKON1687ST， 係一款以87件超薄邊框設計嘅小型鍵盤，用咗 Cherry MX 機械軸同埋加入 RGB LED 燈效。鍵帽仲利用 ABS 雙色注塑技術，令到上面嘅字體唔易甩色之餘，亦都更容易穿透底下嘅 LED 燈光。Ducky One DKON1687ST 以嶄新嘅外框設計，佢嘅左右闊度只有357mm， 長度同埋高度就分別係133mm 同埋41mm。底下嘅腳座提供兩段式嘅調校，用家可以按唔同嘅手腕同埋使用方式去調整鍵盤嘅角度。鍵盤用咗87件嘅設計，省略咗右排嘅數字鍵區域。鍵軸方面就同樣用咗 Cherry MX 機械軸。配合唔同用家嘅喜好，設有紅軸同埋黑軸等唔同嘅選擇，仲特別用咗 Cherry MX 嘅 RGB 系列，為鍵盤加入彩色嘅發光元素，同時採用嘅白色底板，令到 LED 燈可以更有效向外反射。Ducky One 同樣利用雙層嘅 PCB， 可以容納更多零件同埋應付複雜嘅 RGB 發光軸線。裏面設有一組 ARM M3 控制器，主要係控制 RGB Cherry MX 鍵軸嘅發光部分。鍵盤除設有普通嘅全亮同埋呼吸燈之外，另外設有彩色版本嘅雨滴、反應、極光甚至彩虹波浪等嘅模式。有創意嘅用家亦都可以利用內置嘅兩組記憶區域背光，自行建立個性化嘅彩色按鍵配置，可以針對鍵盤上面每一個按鍵設定唔同嘅顏色。鍵帽方面，Ducky 亦都改用咗雙色注塑嘅生產技術，利用兩種唔同顏色嘅 ABS 物料打造而成。內層同埋字體嘅位置就用咗半透明嘅奶白色 ABS 物料，令到鍵帽上面嘅字體唔會甩色。另外喺每個 ABS 鍵帽上面都有特殊嘅咬花紋路加強摩擦力，喺按鍵嘅時候亦有另一番嘅觸感。除此之外，Ducky 亦都加入咗唔同嘅功能去強化鍵盤。例如 Mouse Function 就係將用家平時較少用嘅 Home、End、Page Up 或者 Down 同埋 Delete 等按鍵，變做可以操控滑鼠嘅按鍵組合。萬一用家嘅滑鼠失靈，亦都可以利用鍵盤暫時維持操作。同時 Ducky One 亦都備有 Macro Key 巨集設定，可以自定按鍵之餘，亦都可以選擇執行一次或者持續執行。時間間隔等嘅設置亦都有提供，作為遊戲嘅快捷鍵就非常方便。